到 Part C 咯喎，咁而家就講緊啦，原來呢一個隊伍咧，佢如果可以做到一個事情，就係咧佢有贏到一場比賽，又得到超過70分嘅話咧，就會有一張嘅證書。咁如果佢喺一季裡面係有超過2張證書嘅話咧，就會有一個嘅 bonus 嘅。C 一 part 啦，就要我哋揾一個概率，就係啦，呢一個隊伍咧贏到 exactly 3場比賽，而且咧係有 bonus 嘅。咁我哋睇翻 bonus 係點樣做到嘅咧？就係講緊佢喺一季裡面有超過2張證書啦。咁張證書點嚟嘅咧？就係又要贏，即係如果係證書嘅話，就係又要贏，又要超過70分。咁你而家得個3場比賽，咁然後你又要有嗰個 bonus 喎，咁即係講緊咧，佢個3場比賽都要有70分啦。咁所以 C 一 part 嚟講，我哋要考慮幾樣嘢咯。第一樣嘢就係佢首先要贏到3場比賽先。咁贏到3場比賽嘅就會係 e to the power 負3次，3嘅3次 over 3 fat 啦。咁然後仲要考慮埋嘅就係嗰3場比賽佢都贏到超過70分，所以佢都得到超過70分。咁所以就要乘翻得到70分嘅概率啦。咁就係0.3446咁嘅3次方啦。咁撳機咯喎，0.3446嘅3次方乘翻 e to the power 負3次，乘翻3嘅3次除翻3 fat 嘅。咁你就應該會計到啦，就係呢一個嘅0.0091680006啦。咁所以攞翻個小數點後4個位，咁所以就係0.0092啦。